咁琴晚我哋就連環探點啊，一連就去咗幾個地方。咁今日咧我就唔想咁粗魯啦，就去翻市中心或者一啲商業啲嘅地方。咁呢度係萬象中心，佢同隔離嘅 Parkson 已經係萬象入邊最大型嘅 shopping mall 嚟㗎啦。咁如果你朝頭早冇嘢做嘅話咧，你都可以過嚟呢邊搭下訕溝下女嘅，因為咧呢度都幾多學生過嚟行。嗱，今日嘅女主角，不過唔知觀眾認唔認得佢啦，認得又好，認唔到都冇所謂。咁因為呢一個時間都仲係早啊，所以其實都仲未有人喺呢個商場入邊。咁講真啦，其實對於我哋嚟講呢，就冇乜嘢好行嘅呢啲商場，因為你嗰啲嘢都唔係話太啱大家買。咁其實呢啲商場其實喺老窩嗰度係唔係好常見嘅，基本上成個老窩淨係得兩個呢啲比較大型一啲嘅，即係有啲規模嘅商場。咁當然啦，但係其實呢啲所謂有規模嘅商場都唔係真係好有規模嘅啫。咁而家你見到佢係喺度放緊個電動車展，咁而家當地都係比較想好似中意用電動車咁樣，但係其實電動車喺老窩唔好用就另計。咦，有好多家庭觀眾㗎。錯咩？Q， 哇！呢個都幾貴，22萬，即係圍起上嚟70幾80蚊港紙，喺度嚟講都算貴。係咪？全個老窩都俾呢啲咁嘅咩名創優品啊、蜜雪冰城啊佔領住。係咪？佢而家話想去睇戲，杜蘭盤初杜蘭合拍喎，杜อะไร啊？นานอะไร啊？藍波波。佢好中意嗰個藍波波，我唔知咩。對，ใช่ลองไปลง。因為依個商場其實因為有個戲院嘅，但係我唔知道佢嘅戲院係有咩睇。如我所料啊，咁呢度淨係得老窩同埋泰文戲啊，連西片都冇。半家質都話嚟。爬ดำคำไอ้呢啲啊，咪溝仔想睇嗰啲戲，我完全一套都聽唔明，都唔知係咩嚟，所以佢想睇我都唔知點樣同佢睇。佢最希即係如果你話有西片都仲可以睇得到，佢嗰啲係泰文戲啊，泰文戲我點睇？因為佢而家好似好唔爽咁樣。杜咪溝仔。確實泰咪溝仔。咁睇唔明都冇辦法，咁啊唯有同佢去食下嘢先，或者去飲下嘢先啦。佢想飲嘢，但係根本冇咗人，個人都唔知去咗邊。呢啲話喺東南亞好典型就係咁樣，做下嘢都會可以消失咗。不過或者去咗廁所啦，因為佢可能係得一個人喺度睇住成間鋪。睇其實都唔係話，平均係4萬零蚊一杯，咁即係大概10幾蚊港紙。ชานมไข่มุกพ่นไฟเนี่ยแล้วเป็นดิปครีมเป็นรอสไลท์50 คัน呢啲就係嗱，你幫唔幫佢俾錢嘅問題。佢話就話可以唔使幫佢俾，咁你幫唔幫佢俾咧？嬲啊！唔幫佢俾錢啊！嬲啊！
東南亞啲女人就係咁樣啦，你唔幫佢俾錢咧，佢就少女就係中意呢啲嘢。嚟，嚟啊！啱啱話佢蠢，跟住佢而家就企咗度唔喐，唔知喺度諗緊啲咩。啊！嬲啊嬲啊嬲！又嬲，啲女人成日都嬲。依家同佢去另外一邊呢個商場，咁呢兩個商場連住一齊嘅，其實分別就唔大。不過佢哋嘅娛樂就大概係咁樣，就係去下啲咁嘅商場嗰度望下。咁其實呢邊呢個商場個檔次會再高一啲嘅，咁有下啲珠寶啊、電器啊，咁同埋全個老撾第一間 Starbucks 都係喺呢度。佢擺 pass 係咪？幾個啦？幾噸？14 4噸。1 2 3 4，佢話佢淨係嚟過呢邊4次，即係即使佢係住喺呢度，佢哋都係嚟得係4次，因為其實佢住幾遠咯，完全唔係住市區。同埋咪嘛呢？ไม่มีคนทำ啊！ไก่啊，ใช่ไหม？啱啱同佢傾一啲比較深入啲嘅話題，我話佢呢個觀念咁樣係唔好，跟住佢而家就發脾氣嬲咗，望都唔想望我哋。女人就係咁啦，所以有陣時好難捉摸到佢哋嗰種心思，無論喺邊一個地方嘅女人都係一樣。佢哋係想表達，但係佢唔想你俾意見。然後你問佢咩，佢都話冇嘢。所以全世界嘅女人都係一樣，係冇任何分別。嚟啊！冇嘢啦，冇嘢。突然間又冇嘢啦，行啦！唉，好，咁啊，差唔多，轉場去第二度。買喵咖啡啊！喵咖啡。咁呢間貓咖啡佢喺舊鋪嘅時候，我係有嚟過。咁佢嗰啲貓咧，其實係幾活潑可愛，所以就算係我自己中午嘅時候，都好中意走過嚟打躉。咁同埋最重要就係佢消費一啲都唔高。如果你有去過曼谷嘅貓咖啡咧，你會知道其實嗰邊嘅貓咖啡不單止多人，同埋其實嗰個價錢唔係話真係咁抵嘅啫。我咪錯，呢啲咪錯啲。佢哋東南亞女人，我有樣嘢係好欣賞嘅，就係佢哋係會幫手斟茶，甚至係整啲餸。咁你可以話我係大男人嘅，咁但係其實呢方面真係喺華人社會越嚟越少見。咪睇呢？咁如果你喺呢一邊溝女，你都可以試下帶佢哋嚟呢啲地方，其實佢哋係會真係幾中意。咁其實老實講，成件事係開心嘅。你見到佢玩呢，你都會覺得開心。點講呢？而家城市人嗰種快樂係好難得到，但係而家係望到佢真係好似好開心咁。同佢過嚟食啲當地嘢啊！呢個當地燒烤平均係30幾蚊港紙一個，即係如果兩個人食，其實都係70零80蚊，冇包嘢飲嘅。呢個環境啊，都幾大碟下上嚟。換錯公餐咩？哦，冇得咩？咩啊冇啊？係咪咩啊冇？換。呢啲去搞就得啦，如果係咁樣。
cung本間啦，好細隻啊！呢個唔係講笑，一隻見啊！喂，呢個咁啊！呢間嘢整體都抵食嘅。如果你計翻圍起上嚟40蚊港紙一個人，然後任飲任食嘅話，雖然當然你唔好諗佢啲肉係靚嘢啊，一定係啲所謂腐肉啦。咁但係你幾個人嚟食，跟住然後係咁食係咁食，其實係真係好抵嘅。咁不過當然就係呢度就完全冇冷氣㗎，環境就係好典型嗰啲寮國嗰啲餐廳，真係好熱喺度，哇！喺度食嘢真係又熱又焗，唔係講笑。真係未必定得順，夜晚都係咁樣，朝頭早都唔知點樣食。而家同佢行埋去湄公河嗰邊望下個夜市咯，因為個夜景就冇乜特別㗎啦。無論邊一個國家嘅女人都好啦，都係要睇衫嘅，都係不停咁睇衫。但其實我覺得呢啲衫真係唔係咁啱佢哋咯。我唔係好知道佢哋嗰個襯衫嗰個 fashion 係點。都啱啱俾咗泰銖，反而係，咁佢就買咗件衫，所以話女人使錢幾咁容易，就咁買件衫，咁就使咗一啲錢，件衫仲要成嚿水，阿奶，喂，女人買衫，佢竟然中意件水咩？對。喂，一個、兩個、三個。喂。賣咩啊？係咪賣低？咁啊玩咗10幾蚊，快樂嘅一天咁啊結束啦！拜拜，say 拜拜。咁依家大概係11點嚟，咁我哋去全個萬象入邊最 hit 嘅一間琴叫 Off。咁呢間嘢咧喺萬象咧基本上就冇人識㗎啦。你同啲女女講話你想帶佢嚟 Oscar 玩咧，99%佢都會即刻話好嘅。咁你都見到啦，呢度咧係好旺嘅，有陣時你晏咗少少嚟咧，你連台都未必揾得到。咁寮國呢啲夜店咧消費就好低嘅啫，一支酒其實真係10幾蚊港紙左右，所以就唔使話擔心佢哋嚟玩會使你好多錢。